張啦，一、二、三，攞啲啦，三。大家感動完啦，但我哋原來咧呢個有獎問答遊戲，有獎等於冇獎嘅人係啦，咁樣咯。但係獎乜嘢咧？一陣間先話你哋知。係啦，好開心啊！好，你問第一條問題先啦。喺末後倒數 pose 當中，今日第幾日？5名咯。哇，好叻啊！我哋啱先一次過送禮物俾佢哋。係啦，咁第二條問題係咩啊？第二條問題就係喺善文嘅見證入邊，最新嗰一篇講到佢同姊妹去影婚紗相嗰日，咁咧就神送咗一個額外嘅奇遇俾佢哋喎。咁就係同咩動物合照啊？娟娟。天貓。好叻啊！我依科。常在科能啊！好啊！我哋有請阿傾，係阿傾都係乜嘢㗎？其實。開聲。第一件支持你。我哋俾啲掌聲阿傾啊！點問啦？考你記性卡住你多，你頭先問。好啊。我想問第一次受浸嗰兩位主角係邊個咧？係22 D 家長第一次受浸。喂，好叻啊！但果然係。啱定晒啊！係啦，係22 D 家長。仲有一題啊！仲有一題啊，大兄。第二題啊！第二題。第二題。喺星光放映室嘅 pose 入面咧，好多回味嘅2012係邊個開嘅？有冇人知？喂喂答。你講多次。聽住先。喺星光放映室入邊嘅 pose 入邊咧，好多回味嘅2012咧係邊個開嘅？邊個開 pose？嗰邊都有個 pose 講㗎。邊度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你啱咗。哦。好啦。嘅係。開估啦！大家知唔知佢哋嘅禮物係咩啊？獎勵。就係掌聲，就係大家嘅掌聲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嘅時候邀請小人出嚟講感言啊！但係呢個跟住嚟係邊個啊 ？Sefa， 咩有我？你啲 Sefa 話扮唔知啊嘛。係啊。咁呢個你聽過？你知唔知有石安之花？石安之花係啊。石安之花，個個都係嘅咩？呢度指佢呢個就犀利啦！呢個石安之花又高又細，曉行曉走曉跟，仲有隻梟冠小人，好貼身石嘅。安之花，簡單啲講咪即係石花，好石嘅對花，冇錯，即係上面一講就跟住個小花。咁佢嘅小人有邊個啊？嗱，呢個就真係犀利啦！見證住佢翻嚟真係逐漸咁改變。呢個人啱啱翻嚟嘅時候，簡直係超短褲黨。係啦，其實佢隨住佢信仰嘅成長，佢身上上步亦都越嚟越長。咁到底其實佢能夠登錄呢個標準屋嘅里程碑，係實在有賴佢跟進員嘅教導。咁我哋有請 Lasa 細説心中情。麻煩圈佢啦，呢個應該要圈嘅。快啲啦，計緊啦，都未講。咁係啦，咁即係自己由初信開始啦。咁其實就由加油，加油！你開始嘅。係啦，咁其實自己由初信開始啦。咁其實就開始即係被釋法跟進啦。咁其實即係喺初信嘅時候，就見到即係釋法啦。即係好盡心咁
咁樣去跟進我。即係其實我以前就係即係唔識得去珍惜佢咯，即係同我傾電話我都唔好想聽，即係就話咁即係其實即係不斷啦喺段日子裏面咁，即係話會好貼心啊，一有時間去跟進我啦，就已經係即係例如可能去即係按我需要啊，去引啲見證啊，咁或者佢會一有時間就每個星期都打電話俾我同我傾電話咁樣，即係甚至記得有一次試過同我傾電話傾到搭過龍添唔搭車咁樣，其實真係好見到即係呢位跟進員其實係好盡心啦，即係好。即係佢對每個小羊其實真係會花好多心機，即係我好記得初信嘅時候，已經同我講係跟進員個即係職責係啲咩咧？就係、讓一啲嘅即係佢一啲嘅初信啦，去慢慢可以帶到神面前咯，即係同神之間係建立一個關係，而即係返教會嘅原因就係我哋要學習神嘅話，而唔係。即係為咗去玩啊，甚至係即係教會一種即係同姊妹之間，即係唔係人咯，係要記住係要同神之間嘅關係咯。咁其實我好記得啦，之前其實之前有段時間其實。即係話，即係之後唔係有段時間試過啦，唔係 Stephen 跟進嘅，咁佢同我講你唔係第二個跟進啊咁樣，咁但係嗰時我係開始先有種感覺話好唔捨得啊咁樣，即係我諗翻其實呢個跟進員真係好好咯，佢係真係好用心，咁就即係好感謝神啦。之後有機會俾佢跟進翻嘅時候，咁我自己真係同自己講今次有機會啦，咁能夠即係去有機會再俾佢跟進嘅時候，要好珍惜啦。即係其實新聞職辦時同人講我係成為佢嘅左右手咯，但係其實雖然係咁講，但係就即係當中自己得着係最大咯。即係我無論佢平時喺分享當中，去講自己見證嘅時候，我好見到佢而家有一個信仰喺神面前嘅經文嘅時候，其實係唔容易咯，真係。因為佢無論佢講嘅經歷，佢真係好用心，亦都即係讓我喺佢被跟進嘅時候，好學習到呢位領袖嗰種優質，即係令我係即係讓我而家去學務去侍奉，甚至係去傳福音，其實都其中一樣原因，真係都係 Stephen 去推動我，去不斷去建立我咯。咁最後啦，真係好多謝咁百倍祝福 Stephen 呢3年裡面去跟住我啦。相信 Stephen 已經收到你呢個心意嘅。係啦，咁下一個係我都同自己入嘅，大家可以調下啦。下一個咧係佢啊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小羊嚟。呢個我都係睇住佢改變。係啦，我都睇住佢改變真係，我好唔同佢以前嘅而家唔同佢啦。其實一講咗佢啦，其實我好睇到，即係其實我好深刻見到一個畫面就係其實佢翻嚟嘅時候，其實佢可能會帶住啲問題翻嚟，但係其實當跟住而家同佢傾嘅時候，其實我尤其上次去赤柱旅行啦，我見佢真係攞住一張紙，即係有姊妹同佢傾偈話你點解攞住張紙？佢話係啊，上次同跟住傾完呢啲我需要去改進嘅地方，去改善嘅地方，我要寫住喺張紙度，我要寫低去提醒自己去要面對，即係其實要去改變自己啊，去更新自己啊咁，即係我見到呢一個畫面就好感動咯。同埋其實我記得有一次嘅外宴，有一次家聚當中，其實佢係我走嚟走去，但其實佢問我學清啊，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咁樣。其實我嗰時覺得呢個姊妹真係太好啦，佢好付出咯，即係佢服侍嘅唔止係就連家聚每一個姊妹，其實佢都好盡心去付出咯。係啦，咁佢係邊個咧？咁其實佢就勁啊，佢又會聽啦，聽完又會做，做完又做得好喎，改又會改得好喎。咁呢個咧就係家燕啦。